大家好，我今日會 sell 翻我啲 Prism Stone 嘅，係啦，咁呢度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6、8、10嘅，10粒嘅，係啦。咁呢，咁講到 PR 先啦 ，PR 呢就有呢2粒嘅。Lala 條裙，同埋呢個 Surprise Stone 嚟嘅，就係呢個。咁我呢粒咧就會賣17蚊嘅呢粒，後面係 Lala 個樣。呢粒咧我就會賣12蚊嘅，係啦。咁2粒 PL， 跟住咧我就會賣呢4粒咧，咁咧我就會將呢4粒咧就擺咗一 pack 嘅，有呢粒同埋呢1粒嘅，係啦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呢2粒 N， 仲有呢1粒 N 呢粒，同埋呢粒 R 嘅。咁呢度咧4粒3粒 N 1粒 R 咧，咁我就會 sell 10蚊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Happy Ring 隊服嘅嗰個頭飾嚟嘅，咁呢個就係賣3蚊嘅啫。咁呢個都係 Happy Ring 個隊服，就係阿覓嘅上衫。咁呢個我就會賣都係3蚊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到呢個，呢個係後面嗰個係唔知邊個啦，咁嘅後面係呢個，佢件衫。咁樣嘅，show大緊啲大家睇，係啦。跟住呢個係1粒 N 嘅，應該係月葉嘅，但佢樣就唔係佢啦。咁條裙嚟嘅，呢個 N 嚟嘅都係。好啦，跟住我就會介紹我嘅 Love Life 卡啦。咁呢個我最鍾意嘅 Kotori 呢個。呢個嘅，呢張小林同呢個嘅，係啦。咁因為我最鍾意 Kotori，所以就好多 Kotori 啦嘛。咁呢個係呢個嘅，呢個咧就係繪麗嘅。呢2張咧就係小林嘅，呢張就係東條希嘅。咁呢全部咧都係 Kotori 嘅。咁呢個係情人節啦，呢個應該係醫生，我都唔問。呢個係冬天嘅應該，呢個係着和服嘅，呢個拎住支匙羹嘅。呢個就着呢個衫嘅，好靚嘅呢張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嘅介紹咧就係咁多。咁我下一段片我都唔係好知我會拍咩，咁我睇下啦。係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唔該多謝大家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like 呢段片啦，拜拜。